好，大家好，又係我咧介紹呢一個 C 程式語言，去到咧關於調用陣列嘅時候點樣做啦。好啦，咁咧當我哋想call function 嘅時候，我哋想將陣列咧 send 過去個 function 嘅時候咧，咁點算咧啊？個語法應該點咧？咁咧陣列係預設按子調用嘅，你呢度咧 highlight 佢啦，按子調用，即係咧佢本身你其實一 call 佢嘅時候咧。你唔使特登 return value 嘅，係唔需要嘅。咁咧，你改咗之後咧，佢陣列裏邊咧就會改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想將某個別元素咧，按個別元素啊，想修改嘅話咧，佢就係用按值調用嘅。呢一度個別元素，即係陣列裏邊某一個數咧，你想 send 過去咧，你就要用按值傳遞嘅。咁 call 嘅時候咧，呢段文字自己再睇啦，我哋即刻睇下邊啦。咁咧呢一度咧有個 function 啦 ，double array。咁下邊有個 chain single element 有兩個 function 啦，我哋睇個 main 先。int number size 等於1、2、3、4、5。咁呢度咧 size 係5啦。咁呢度咧裏邊有5個元素嘅，第0個係1，第1個係2，第2個係3，如此類推有5個1、2、3、4、5。好啦，咁呢度咧。你留意翻呢一度，佢就編出嚟話俾你聽咧，喺 call function 之前個數值幾多？咁冇乜特別啦，2、3、4、5啦。好啦，跟住呢度 call function 啦 ，double array 呢個 number 你留意啦，呢個 num 咧就即係呢一個陣列啦。咁呢個 size 即係代表個數值啦，數字係5嘅啫。好啦，上面咧接收嘅時候咧 num， 你會見到咧呢一度咧佢宣告嘅時候咧會加翻個四方框俾佢。咁你冇咧就係語法錯誤啦。咁你自己要留意呢個 num 咧，要整翻個括號俾佢。咁個名咧，通常都一樣噶啦嚇。咁即係大家用翻嗰個。咁你唔整應該唔得嘅嚇。好，咁咧下邊啦，下邊呢個 return from function double array 即係翻嚟啦。好啦，跟住咧呢度咧個特別之處咧就係啦，我哋淨係 send 某一個 multiple the first element， 將第一個元素咧。成一個倍大10倍啦，咁 number 0你 call 嘅時候咧就係括弧翻第幾個，咁接收嘅時候咧一個好普通嘅 x 就得噶啦，即係普通一個數值。咁咧你唔需要加個 and 喺前面嘅，你 call 個 num 嘅時候喺 double array 嘅時候，即係呢一度咧佢已經直接係叫做按子調用噶啦。咁呢一個話翻俾佢聽咧，呢個 number 係0啦。咁因為呢個 void 咗啦，所以冇 return value 啦。佢咧總之接收嘅時候咧，接收你當係一個普通嘅數值 send 咗上去，咁係唔會影響到後邊嗰個嘅。下邊你見到啦 ，before 1、2、3、4、5，after 就2、4、6、8、10改咗噶啦，用個 double array。咁跟住咧上面咧乘咗10倍20啦，但係翻嚟咧嗰個 num zero 咧，即係第0個咧係冇改過嘅，你見到。係一個普通嘅按值調用嘅啫。好，咁咧下邊呢個8A 咧，呢個咧就係咧佢用翻佢話俾你聽咧，呢個例11咧就用翻8A 計算學生每次測驗同埋每個平均分嘅。你揾翻8A 咧嗰個望翻咧佢個要求啦嚇。咁呢度咧就係用咗佢 call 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個 function 咧係咁樣東西嘅 score 四方框，然之後3嚇。咁佢 call 佢嘅時候咧 ，average test score 啦，你去揾翻。咁咧 average test score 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就係佢呢一個咁嘅 array 咧，佢係冇即係就咁寫個 score 啦嚇。但係接收嘅時候咧，佢就係呢一度咧整咗個3字喺度嘅，咁你自己要留意。咁呢個咧你可以喺咧就我咧會將佢放落去呢個位置咧，呢一個係第11個例子嚟嘅，即係例11。咁你咧可以咧自己 download 翻去慢慢睇下，究竟呢個array 咧係點樣將佢 call function 嘅時候咧點樣用嘅。好啦，我哋今日呢一個第7課已經完結啦。下面都有講嘅呢個例。係開括弧3嚇，咁即係話，即係將嗰個
第三個數值呢，即係佢 score 裏邊1、2、3學生嗰啲數值呢，掟上去啦。拜拜。